請大家 subscribe 訂閱是美德。大家好，我而家喺欣澳站，咁今日呢，我就會去澳門2天遊，咁又好耐冇去過澳門啦。我諗對上一次去澳門呢，都已經係10幾年前嘅事啦。咁因為聽日呢會有一個好重要嘅節目，佢要去澳門嗰度做，咁所以呢，都今日去住一晚，咁就去澳門睇下啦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係喺欣澳站，就去轉嗰啲去珠海嘅巴士。咁我哋而家就搭第一程車去香港口岸。咁呢程車呢，就6個1，咁應該就好短時間就到㗎啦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就進入港珠澳大橋嘅段啦。咁我哋搭咗15分鐘巴士左右啦，就嚟到呢個香港口岸啦。咁我哋就而家入去過關，去再轉車。咁我哋而家過咗關，咁啊而家準備去搭呢個金巴，就直去澳門㗎啦。喺關入邊買咗巴士飛，咁就而家去搭呢個巴士過澳門。咁我哋而家就上咗金巴，咁就喺港珠澳大橋出發去澳門啦。咁咧就已經喺澳門過咗關啦。咁我哋咧而家就排緊隊等的士。咁但係咧，因為都好多人等的士啊，咁所以我哋決定咧就 call 車。咁不過排住呢個的士隊先啦。咁我哋咧就 call 咗車，咁啊好快已經可以出到去啦。咁而家我哋咧就出去食嘢。咁我哋就到咗午餐嘅地方啦。咁關於午餐呢一間餐廳呢，我會喺另一條片嗰度介紹，我會放條 link 出嚟嘅。就係呢間啦，大家可以 click 條 link 睇下啦。食完午餐就去四圍行下啦。最典型嘅澳門街。咁而家我哋就行緊去大三巴嗰度啦。咁呢啲就係好典型嘅澳門石路。咁嚟得澳門一定要嚟大三巴啦。咁前身係教堂，因為火燭咧就燒剩前面呢度，就變成而家嘅大三巴。咁後邊咧就全部係火燭燒爛晒㗎啦。咁你想喺度影張相係後邊冇人嘅咧，我諗應該係冇可能嘅事啦。咁我哋喺大三巴嗰度望翻樓梯下邊街。咁依然都係咁多人。咁我哋行完大三巴落到嚟啦，就係手信街啦呢度。咁今日係星期6啦，非常之多人。手信店依然係咁多人。咁行下啦，就俾呢一間留香園貓山王雪糕吸引咗，咁就試下睇下好唔好味。好多人排隊買都，咁我就買咗呢個雪糕食啦。唔夠榴蓮味，唔夠香港嗰間家私鋪嗰個榴蓮雪糕咁勁榴蓮味，咁但係都 OK 好食嘅。嚟到澳門都見到有 Pop Mart。前面見到有2個神徒，大家都着住 all over 嘅衫啊！議事亭前地噴水池，後邊就係市政署。咁呢度就係澳門最令人記得嘅一個地方啦。一見到呢度就知道呢度就係澳門㗎啦。咁我哋下一站呢，就會行去一個大電視嗰度睇一個廣告。我哋嚟呢度其中一個目的就係睇呢一個希希 OK 嘅廣告。100蚊，其實100蚊都好啊。100蚊啊，佢一日入咁睇完個廣告之後呢，我哋就準備去食晚餐啦。咁晚餐一樣啦，我都會擺喺另一條 link 嗰度嘅，咁大家睇下啦。
咁今晚呢，我哋就會入住威尼斯人酒店嘅。咁雖然威尼斯人酒店呢起咗咁耐，咁但係喺大堂嗰度啦，都會見到好多遊客喺度打卡。咁好啦，呢一日嘅行程就完結㗎啦。咁我哋就期待聽日去睇一個勁嘅 show。第二日嘅早餐，我哋就去咗呢一間金利食店。咁呢一間呢，就係出名食咖喱雞米粉。咁見到員工好努力喺度淥緊米粉啦。一間冇裝修嘅家庭式小店啦。咁但係當日朝頭早都已經有好多人喺度食緊㗎啦。食嘢嘅選擇唔係太多，咁最主要嘅咖喱雞啦，咁就話配搭其他魚蛋啊、肉丸啊咁樣。呢個就係嗰個咖喱雞米粉啦。咁嗰個咖喱一上台呢，就聞到好香味。咁同埋呢，佢自家製嗰個辣椒油呢，係好香，但係又唔會話辣到好確喉嗰啲。咁同埋另外叫咗一個咖喱雞配墨魚丸米粉，咁啲墨魚丸呢就好大粒，咁同埋呢好彈牙，好有咬口，可以食到呢係真係用新鮮墨魚肉打出嚟嘅，可以見到啦，佢嗰個密度呢係好密㗎，咬落口呢全部都係墨魚肉嚟㗎。咁啲米粉呢就唔係一咬就碎晒嗰種嚟嘅。咁我本來想試粗麵嘅，不過呢佢哋一早就已經賣晒啦。咁食完咖喱雞米，行過見到隔離鋪頭呢，就係呢間造記咖啡。咁呢間造記咖啡呢，都係一間出名嘅小店。咁佢哋主打咖啡、奶茶啊咁樣。咁我哋雖然食咗咖喱雞米啦，咁但係我哋都照入去飲杯咖啡，食啲小食咁樣。呢一間呢就唔係本店嚟嘅，本店呢應該就係一啲鐵皮屋咁樣噶啦。咁呢一間就分店嚟嘅，但係入邊有啲裝修呢都係跟翻嗰個鐵皮屋咁樣用綠色嚟去做裝修嘅。咁奶茶嚟講啦，咁茶味係夠嘅，不過就唔夠滑。咁咖啡呢，我就覺得好飲嘅。咁呢個西多士呢就非常好食啦。咁佢呢就係即叫即炸嘅，咁佢就唔係一件件咁，係一粒粒咁樣嘅喎。咁如果多人嚟食分嘅呢，咁就最好噶啦，一人一粒啱啱好。咁豬扒包都係唔錯嘅選擇。咁豬扒唔會煎到好乾，有肉汁，好味。而家就係星期日嘅12點啦，咁呢度都開始多人㗎啦。頭先見的士站個個都搭的士嚟呢度。咁我哋食完嘢就嚟呢個官也街嗰度行下啦。10幾年前嚟食最出名嘅木糠蛋糕，連續幾間都有牛雜鋪呢度。哦，呢間好出名嘅老爹，因為就係阿爹個名。幾多人排隊？不過我哋食飽咗早餐，睇下一陣會唔會食啦。喺澳門居然俾我見到有呢間。咁啊，周圍行睇下啲風景咁啦。檸檬車路食住呢圖米芝蓮推介。米芝蓮指南，好多味道選擇，有益力多、青檸雞尾酒、士多啤梨、乳酪士多啤梨芝士、黑芒果、該食黑芒果、榛子、金沙朱古力。呢間啦，佢寫住連續4年推介米芝蓮指南嘅。咁我就叫咗呢杯益力多味同埋黑芒果。咁黑芒果個味呢，除咗佢顏色嘅黑色啦，咁食落去呢，其實都係芒果味嚟嘅。呢度就係銀河 Galaxy 嘅入口大堂位。咁去澳門嘅酒店賭場啦，睇呢啲嘅裝飾佈置呢，都係一個景點嚟嘅。
咁好啦，我而家就係第一次搭呢個澳門嘅架空列車啦，咁就去新濠水上樂園準備睇 show 啦。咁今次去新濠天地水上樂園睇 show，當然就唔係睇 Hello Kitty 啦，而就係睇我嘅盧瀚霆啦。其實成條列車呢嘅站都唔係好多，佢都係圍繞碼頭啊、啲景點啊同埋酒店咁樣。好啦，我哋出發啦！我哋轉頭就會去到會場，大家記得注意音量。好彩今日天公造美，冇落雨，天氣好好啊！你睇下現場好多人，大家都係等緊 Mirror 嘅成員出場，特別等緊教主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irror 嘅 Anson Lo 盧瀚霆。聽到我哋把聲，有冇聽到啊？聽到啊？係咪聽到嘅？最後變成灰燼都不棄，讓你的冬天熱熱，就算火也有份甜，沒有需要太自戀。自從你未結夥，也難抑制我那哭湧，是我自嘲的步步血紅，仍然甘於長流惡夢。就算得到你後未能留住你，亦很因為被痛。只有未來，但我扼殺了戀愛。明知從你未必可獲你心動，無人肯收，也照輸送。冰山縱是壓下來，也難抑制我那洶湧。是我自嘲的步步的夢，仍然於長流惡夢。即係認真望下所有嘅在場嘅人士先，俾呼聲嚟聽下先。OK， 好嗱，咁嚟緊咧呢個環節咧就係一連3隻好開心啦，好愉快啦，亦都會有好多汗水嘅 moment 啦，咁就送俾大家第一隻歌先 ，Mr. Stranger。Get ready for a stranger. Get it, get it, get ready for a stranger. Get it, get it, hey Mr. Stranger. Smack it, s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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mack it. 只怕你太驚訝，披露之後，對 Mr. Stranger. Well, you don't know about me in a lot of ways. I need the boss enough, don't try to shut me off. I need the cherry too, ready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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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roar. 看我內心痛楚，定也無妨礙，不管你怎麼收看。就讓面目震撼曝光，就為日後掙扎更多呼喊。誰人是我？陌生得太寂寞，曾經都會無可。聽講有飲水環節啊嘛？
使唔使睇飲水啊？使唔使睇濕身啊？跟住送俾大家一首 OK。寶石奇怪咗那款對客火，心痛係脫足無用地量度，跟你努力要驗科，對你叫我跟住你跟住我。I do my thing, my money, my game, all about my way, all about me。人沒貴盡那身份，亦能豪得起美感。毫無盈利也很誠實。Money，我一齊嚟啊！Money，影起也算貴。Yo， attention， attention， yo。一齊做啦呢首。咁可以睇到啦，教主連唱3首快歌，將現場嘅氣氛呢推到最高漲噶啦，就連阿叔我啊都忍唔住一齊嘿嘿 OK 埋一份，大家要注意音量。啲咪仲要唔要得啊？哦，踢晒水喎！大會攝影影張相喎，同我哋做埋。哇！而家咁嘅樣影相。咁今次呢個表演啦，同之前 Mirror 嘅演唱會好大唔同啦，咁就係可以見到佢哋3個咧同觀眾好近距離，好 high 啊咁樣同觀眾打成一片一齊玩嘅，真係值回票價。咁睇完 show 啦，我哋最後一個行程呢，就係去咗呢一間叫做行李美食嘅地方食嘢。咁你可以睇到條街啦，其實就好似香港大角咀嗰啲舊街啊、老街咁樣噶。咁呢一間呢，係一個神徒喺之前睇完 Mirror 演唱會發掘出嚟嘅。間鋪頭呢好細噶，所以一定要訂位先至可以食到。一間比較家庭式嘅食館咁樣啦，咁但係佢哋食嗰啲菜呢，其實都好精緻，好好食噶。我哋第一件事叫咗每人一隻乳鴿先，
乳鴿燒得皮脆肉嫩，冇得彈，好好食。我可以講佢哋係真係乳鴿嚟嘅，所以呢，一個人其實食一隻呢唔夠㗎。不過今次就冇辦法叫咗一隻啫，每人。哇！咁快呢，幾啖就食咗半邊啦。咁唔同香港有啲又好大隻鴿呢，就叫乳鴿，雖然好多肉，但係其實呢就冇味，唔好食嘅。另外叫咗個薑葱焗魚雲啦，見到上台都係個鍋吱吱聲，好夠鑊氣。另一個呢，就係神徒朋友極力推介嘅蘿蔔糕蟹鍋，咁嗰啲蟹固然係新鮮，啲肉好彈牙，最好食當然就係嗰啲蘿蔔糕。真係蘿蔔糕吸晒嗰啲蟹味啊！個個都係搶住啲蘿蔔糕食咋，剩低啲蟹呢，其實係冇人食噶。畢到底啦，都仲係想畢蘿蔔糕食，但係冇啦，食晒啦。最後呢，就叫咗呢個臘腸潤腸煲仔飯食啦。咁你唔好見嗰個煲好似細細地啊，咁入邊嗰啲飯呢，其實呢，6個人7個人食呢都食唔晒啊。咁加埋佢自己呢一個特色嘅蔥油豉油撈落啲煲仔飯度呢，咁嗰個煲仔飯呢更加好食啊！咁好啦，呢2日澳門追星之旅呢，就嚟到呢一餐飯就完結啦。咁呢條片呢，嚟到呢度就差不多啦。咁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呢，就請俾個 like 啦。多謝晒，拜拜。